在生命中的蛻變。呢個節目希望藉住訪問一啲更新人士同埋一啲邊青嘅少年，從訪問裏邊能夠分享到佢哋嘅經歷，亦都可以提醒一啲犯過事嘅人，只要佢哋肯踏前一步，就可以重獲新嘅生活。首先好多謝懲教署勵顧懲教所更新事務組安排咗一位更新人士俾我哋訪問。咁今日請嚟嘉賓呢，咁我哋將佢化咗名為阿 Wing。你好，阿 Wing。Hello。大聲啲。Hello， 你好。唔使緊張。咁咧，我介紹咗先，我叫 Didi， 你好。你好，我叫阿 Wing。咁我知道你咧而家出翻嚟做嘢啦，咁大約離開咗幾耐啊？都4個月㗎。4個月，咦，都好好喎，咁快揾到嘢做嘅？係啊。嚇，係自己揾啦，定係懲教署嗰邊幫你㗎？佢哋都有幫我，但係我自己就再揾多份適合嘅工作咯。咁呢份工算唔算係佢哋安排你去 interview 定係點咧？都唔算嘅，但係因為佢俾咗份工我，但係我就覺得想自己再揾份可能啱自己多啲、自己有興趣多啲嘅工咯。但係你見工嗰陣時，你有冇講俾佢聽曾經你嘅經歷啊？冇提及過。冇提及過。但係可唔可以講一講而家你係從事係文職工作啊，定係零售業啊，定係話第二啲工作啊？零售業咯，都算係。咁返個時間咪好長咯，返工時間。都係㗎。咁如果係咁，平時有咩消遣啊、娛樂啊？可能都因為返工時間都比較長啦，咁而家可能收工有時都係朋友睇下戲啊、食下飯啊咁樣比較多啲咯。咦，咁都幾好啊！返出嚟4個月，已經係似重入個社會，亦都過緊一啲好正常嘅生活。除咗返工或者同啲朋友去娛樂下之外，咁平時有冇再諗住再勤力返啲進修返啊？未問返一個問題先，唔好意思。你應該嗰陣時係咪讀緊書期間出事㗎？哦，唔係啊，唔係，我好早已經冇讀書，讀到 Form 幾啊 ？Form 3。Form 3？係啊。Form 3就冇讀，咁會唔會而家出翻嚟會打算再讀翻書咧？但係讀翻書就冇啦，因為可能我即係讀到中3，但係咧就我有繼續進修咯，係啊，進修翻關於啲美容嘅，我自己有興趣㗎咯。進修美容啊？係啊。咁係淨係學因為我都知美容而家就分得好細啦，有啲係專門就學習一啲儀器機器嘅，有啲就係用手做 facial 啊、扮靚啊，或者係 professional 幫人化妝啊。咁你修讀係咩啊？我個涉及層面都幾大嘅，即係有化妝啦，有美容啦，有儀器，同埋都有啲頭部知識嗰啲都有學嘅。頭部知識喎？係啊。我冇諗過，原來而家修讀美容課程有埋呢啲頭髮護理。係啊，都好廣泛。嗱，我哋而家咧，觀眾嘅朋友睇唔到啦。我哋面前有位男同事有少少問題，叫佢有啲苦惱啊。我想問點解佢哋咧會前面咁乾淨嘅？咁咪其實可能咧本身咧男仔嘅荷爾蒙咧係即係比較個分佈，女性荷爾蒙比較少啊。咁因為咧頭髮主要係用女性荷爾蒙嚟控制嘅，咁而佢哋體內嘅女性荷爾蒙比較少，咁所以佢哋嘅脫髮嘅現象就會比女性多咯，同埋會快咯，個週期會。但係有冇得醫或者有得救咧？其實都有嘅，但係佢有其他因素，但係可能係環境因素啊、心理因素咁樣嘅。咁但係如果真係要去醫治，都係可以再用嗰啲再生精華啊咁樣，同埋平常日常嘅洗頭水嘅嗰個着手咯。咁一陣間我哋熄咗支咪之後，你繼續教佢話有咩方法醫治，合唔合㗎？呢個好答得唔係答得啱唔啱先？啱咯。咦，阿 Wing 又同你傾嘅呢個過程啦，你俾我感覺好陽光、好開心，成日笑，同埋頭先開咪之前都問過一啲美容嘅知識，你好用心啊！今次好用心去學習呢一個課程。咁你令我咧就會喺度諗緊一樣嘢。咦，你俾我感覺好似好成熟、好識諗，但係點解當日你會好似吸食毒品而出事㗎？點解你又會當日會行呢一條路咧？係啊，因為以前細個貪玩咯，即係同埋同啲朋友一齊玩，咁就跟住就咁樣咯。你意思係自己貪玩要求食啊，定係啲朋友問我試下啦，好玩㗎，食完好 high 㗎，乜嘢唔開心都唔記得，係邊一種咧？即係習慣咯，好似出到去啲同朋友食咁咪自己都食咯，咁樣咯。係完全冇人叫你自己都攞嚟食嘅。係啊。咁你今次再出翻嚟有冇見翻佢哋啊？
少咯，真係好少，即係可能真係好熟嗰幾個先會有見過咯。但佢哋有冇繼續食呢啲嘢啊？而家部分都有嘅，但係我都有勸過佢哋咁樣咯，同埋佢哋都有同我傾過即係估唔到我會有咁大嘅轉變咯。你介唔介意話俾我聽你入咗入去幾耐啊？唔介意半年咯。半年。半年時間就可以令你洗心革面，成個人更新咗，咁犀利？咁佢裡面都有好多課程嘅，同埋其實佢裡面嘅過程都係刻苦啲嘅。咁好深刻嘅體會令我覺得自己應該醒過嚟咯，同埋我父母佢好擔心咯，即係我爸爸嚟嘅時候佢喊咯，我好心痛咯，見到嗰下感覺。頭先你講過喺入邊有個過程都比較刻苦啲，係例如咧有啲乜嘢練習要你哋做啊？佢裡面有啲可能關於體能嘅訓練啦，咁平時可能都有其他訓練，咁都係比較刻苦啲嘅，跟住將你哋嘅 energy 完全用晒為止。係啦。有冇一啲心理嘅應該點講咧？心理輔導啊？都有㗎，佢有適當嘅心理輔導啦。咁譬如你需要嘅安排，咁佢都會同你接見嘅咁樣咯。但係我喺裡面就冇咯。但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你喺呢半年裏邊有咩令到你可以反思過嚟，要重新改過自己咧？因為其實我應承咗我爹哋媽咪，今次係最後一次。其實我都唔係第一次戒毒㗎啦，但係唔成功咯。咁即係都呃咗佢哋好多次，佢哋都好失望。佢哋都話今次係佢哋最後俾我嘅一次機會啦。咁同埋我覺得機會係即係自己俾自己嘅。咁我覺得如果自己都唔肯去下定決心，咁我覺得冇人可以幫到自己咯。你意思今次唔係第一次戒毒，咁之前嘅戒毒喺咩地方戒？戒毒所，即係一啲自願嘅戒毒所。即係自己去戒毒，係啦，自己報名，自己入去咁定係點啊？都唔係嘅，都係因為俾人拉拉咗嚇。但係個刑期有冇半年咁長咧？1年啊！1年啊！係啊！反而上次1年就唔得，今次半年就成功。因為上次係個心態自己係諗住快啲都是但啦，完成咗嗰1年咁咪出嚟再玩過咯咁樣。你完全冇內疚，冇歉意，冇㗎，唔覺得自己犯錯。係好細個，仲係得17歲。咁幾多年後又再發生呢件事，先令你成個人生改變咧？都2年。2年後。係啊。你會唔會喺其實喺呢兩年裏邊，你再接觸翻佢哋，會唔會都其實你本身個人都覺得都唔知為乜？點解會選擇呢一條路？我唔信會你第2次戒毒啊嘛。我相信會唔會喺出邊，其實你已經有陣時已經反思反問自己，但係揾緊自己嘅人生嗰陣時咁啱就俾人拉咗。其實都有嘅，係啊，都有反思，但係一直都抽離唔到咯，即係覺得同埋佢有種依賴性喺度咯，真係。你只係藥物俾你嘅依賴性，定係朋友咧？藥物咯。藥物係啦。咁你算唔算毒癮好深啊？嗰陣時都算㗎，有即係直頭有幻聽啊，試過咁樣咯。咁一日食幾多次呢啲？即係當食藥咁食，得閒就食咁樣。離唔開㗎啦，去廁所直頭尿道炎試過5分鐘1次廁所啦，出唔到個廁所都試過咯。但我又好唔明啊！咁你爹哋媽咪知你有呢鋪癮，但佢仍然都繼續俾零用錢你。其實之後就冇㗎啦。咁但係男朋友啦，有afford 啦，咁跟住有時出去玩都唔使點樣用錢嘅咁樣咯。你意思係有大佬照住唔使俾啊，定係男朋友幫你俾埋？朋友啊，朋友。所以根本就唔需要諗自己嘅人生，究竟我使唔使生活？係啊。咁今次喺呢個過程，你係俾人拉咗啦。咁同嗰段時間，你其他啲朋友都一齊被捕咧？冇啊，得我一個。點解咁得意嘅？你走得慢？因為當時係喺我隻手度咯。直頭你揸住隻手，但係你係當時食咗嘢，咁你又唔識抌，揸到好實咁樣，俾人拉嘅。可唔可以咁講？都唔可以即刻抌，但係佢都見到係，咁我都認咗咁樣咯。
Wing，不如你同我哋介紹下你喺懲教處裏邊嗰陣時嗰段生活係點樣過啊？好啊，咁即係講翻每日做係咯啲咩啊？朝頭早幾點鐘一定要起身，咁起身係即刻食嘢啊？定唔係食嘢先嘅？有可能一個冥想先，定係點樣咧？咁佢朝頭早6點鐘就會開呢個收音機，咁嗌醒我哋啦。咁6點半到啦 ，around。其實我哋唔係收音機係咪啊？廣播話喂好起身啊！唔係，真係有段收音機㗎，真係佢播真係播㗎。 FM AM 嗰啲收音機係啊！啊，真係播收音機。可能始終我哋接觸嘅媒體都唔多，所以可能佢又俾個機會朝頭早聽下新聞啦咁樣誒咯。有幾耐開幾耐啊？呢個半個收音機鐘到啦，around。哦，呢半個鐘頭你就要即刻刷牙洗面，一路聽一路查。咦，哇幾好喎！喺酒店咁。跟住到6點半，其實 around 嘅我哋都係估嘅啫，因為我哋冇鐘嘅。誒唔係，你聽見 B B 咁啊？而家6點半咁係啊，啊，咁有啲啦 around 咁啊6點半到，跟住就，但係呢段時間你搽洗面，即係仲要接氈咯，嗱，即係要全部係好整齊，同埋佢有個 standard 俾你嘅，係啦，咁一定要依翻個 standard 啦，咁跟住 around 6點半到至7點，咁就開始預備等佢嘅職員交間，咁可能第二間嘅職員過嚟啦，咁再幫我哋檢查下我哋個倉整唔整齊啦，因為我哋係一個佢要求好有紀律嘅一個地方啦，咁希望你透過呢個紀律去會令到自己有改過咯。咁跟住就到 around 7點半佢已經完咗啦，咁跟住就去出去有一個半個鐘頭嘅步操訓練啦，咁跟住佢完咗個步操訓練之後就可以排隊落去食飯，食完飯就沖涼